各位朋友，Canon 啱啱公布咗佢一系列嘅相機嘅固件 upgrade 啊，其中包括 R3、R5、R6，連最新嘅 R7同埋 R10都有㗎。其中我覺得最矚目嘅咧，莫過於呢個 R5嘅1.6 upgrade 啊。呢個固件1.6嘅 upgrade 咧，主要係加強咗佢嘅拍片嘅性能啊，令到佢個過熱嘅情況咧可以減至最低啊。咁一般拍片咧好多格式咧，比以前嘅時間咧可以延長成倍咁多啊。今日我哋就係睇睇呢個情況。首先，大家如果未訂閱我哋攝影小國呢個頻道嘅話，可以去我哋嘅頻道主頁裏邊睇睇，裏邊已經有幾十條關於攝影及修圖嘅短片，大家可以去睇睇，訂閱埋更好添啦。首先啦，我哋要去 Canon 個網站度下載嗰個固件嘅檔案出嚟，咁就進行嗰個 firmware 嘅 update 啦。咁我就用呢個SD 卡嘅方式嘅，即係插落個 SD 卡度擺翻落個相機，跟住個相機度揀 firmware 揀 update，咁佢就會俾你揀翻你嘅 SD 卡裏邊嗰個最新固件㗎啦。你個固件 download 咧，最好你去翻當地嘅 Canon 度 download 啦。如果當地嘅未有，咁你可以去啲美國啊或者澳洲嗰啲睇下有冇咯。咁雖然我唔係好贊成咁做嘅，但係我今次都係咁樣做嘅，因為太心急啦。咁又安裝咗之後又冇乜嘢喎。嗱，咁呢個畫面就安裝緊嘅情況啦。咁安裝好之後咧，你再 check 翻咧，去到工具呢個第6個畫面嗰度咧，佢就會睇到你最新嘅 firmware 嘅 version 啦。咁啊，其實最重要係咩咧？你如果 upgrade 咗1.6之後咧，佢就多咗一個叫做自動關機嘅溫度，佢有 standard 同高嘅。呢個又其實有少少似 Sony 嗰啲機喎，佢可能喺嗰度學翻嚟嘅喎。即係話 standard 嘅就會冇咁熱已經係關機㗎啦，high 就佢會頂得耐少少，即係再熱啲先關嘅，有2個 level 嘅。其實就係主要呢樣嘢咯。咁個固件嘅安裝時間咧，大概係5分鐘左右啦。咁佢一開始咧，好似個畫面定咗喺度咁嘅，咁係正常㗎，你唔使理佢㗎。但佢都會有提示叫你唔好撳任何掣啊，唔好熄機啊。咁固件 update 緊嗰時咧，大家千祈唔好關機喎。所以咧，之前咧你要 check 清楚你啲電量係夠啊，唔好話upgrade 下中途冇電咁就麻煩啦。咁啊，另外如果嗰個下載連結咧，海外嗰個咧，我就會擺埋喺個影片下面介紹嗰度嘅。如果你哋自己當地嗰個 Canon 網站有，咪最好去翻當地嗰個 download 啦。即係如果你個當地個網站冇學我咁樣心急嘅，咁你可以去我下邊嗰個連結度下載咯。我都裝咗上去，都冇乜問題。咁安裝咗呢個固件之後咧，佢網上有啲資訊咧就會話嗰個8K 30 frame 嗰個錄影模式咧，由20分鐘咧可以去到45分鐘嘅喎。咁呢個其實都會受嗰個温度影響㗎。我哋一陣間會實試究竟得唔得啊？因為香港啲温度都比較熱。咁啊，呢個我以前試過咧，30幾度咧都可以錄到唔止20分鐘添喎，8K 30。咁就我估計咧都有啲情況會唔同嘅。咁例如你拍摩同拍其他格式嘅，可能拍其他格式嘅可能仲短嘅時間，因為要運算嘛，摩反而唔使運算啊嘛。好啦，咁啊 4K 60嘅。以前咧就會拍到分別35同埋25分鐘，佢話而家可以提升到60分鐘、50分鐘，咁呢個好犀利喎！如果你拍到60分鐘，你個生產力就完全唔同晒㗎咯喎。咁我哋今日就試一試去睇下係咪真係做到嘅先。首先交代一下當日拍攝嗰時嘅室內温度咧，大概35度啊，咁都算係好熱㗎啦。咁首先咧我就會試咗呢個 4K 60 frame 嘅。一路拍啦，大家可以見到呢度咧，可以拍到29分59秒啊，即係話佢嗰個30分鐘嘅極限啦，即係可以冇問題嘅。第一轉29分59秒，咁我哋跟住佢會停㗎啦，自動，但我哋即刻又再開始睇下佢個情況係點樣。嗱，我喺重新開始呢度咧，佢顯示只可以拍到21分多啲嘅啫。咁啊，點解咧？就因為張卡滿啊。不過我唔理佢啦，有得佢照拍咗先啦，睇一睇個情況。好啦，第二次拍攝咧，個預期咧都係
20分鐘鬆啲，咁就唔係因為佢過熱喎，佢冇過熱嘅息爐嘅喎，佢只係張卡滿咗嘅啫。即係話換句話講咧，連續拍30分鐘之後再繼續連續拍，再去多廿幾分鐘，即係話去到30+20。50幾分鐘喎，都冇問題，都未有出現過熱。咁我都好相信佢嗰度個網站資訊講話可以拍到1個鐘頭以上咧，我都會好相信啦，因為佢過熱嘅出嚟都未有而家。咁呢個4K60我就唔再測試啦。我覺得可以拍得好耐嘅，特別咧我哋做一啲短製作嗰啲。跟住我哋試埋呢個4K 超彩樣啊！咁啊，一路拍一路拍，咁佢都可以拍到30分鐘去到 limit 嗰度，佢一定停啦，到咗30分鐘極限，因為個機係 fix 死咗，唔可以拍一條單幀嘅片超過30分鐘啊嘛。咁停咗之後，我就馬上即刻再繼續錄，睇下呢個情況。咁咧，而家一路咧都錄到廿幾分鐘啦。我個充電寶都0% 啦，啲電已經去到。因為今次係我連續做嘅，你之前見到嗰啲片啊，4K60啊兩次，跟住而家有兩次4K 超採樣，即係話連續都用咗成接近2個鐘頭啊。機身嘅電佢反而未用嘅，佢而家因為我駁住 PD 充電咧，佢就會用咗嗰個外置充電啲電，直至個外置充電完咗，佢先會再用你機身裏面嘅電嘅。咁而家一路由佢拍落去先啦。好啦，呢個已經係第二次嘅4K 超採樣都完啦，可以拍到半個鐘頭。即係話而家我已經係連續兩次 4K 60frame，跟住連續兩次4K 超採樣，即係接近拍咗2個鐘頭連續咁樣拍嘅，都冇出現過過熱。我而家都繼續開始喺第三個彎啦，但係呢個我就唔會記錄㗎啦，我自己睇一睇嘅啫。咁其實張卡都滿㗎啦，不過我貪過癮撳下嘅啫。咁即係話，其實我而家連續工作咗2個鐘頭啦，已經間斷咁，其實都唔係間得好短啦，半個鐘頭一次，半個鐘頭一次，似乎真係改進咗好多喎。好，咁我哋繼續試埋8K。好，我哋首先試呢個8K 30frame All-I 呢個格式啦。因為呢個都好多人用嘅，大家可以留意個 menu 右手邊上面嗰度咧，佢會有個錄影時間顯示出嚟嘅，即係話你張卡個空位咧，大概你揀而家嘅格式可以錄到幾多咁。咁如果窩太大咧，file 錄唔到好多，咁對個測試就唔係咁好啊。咁用咗 All-I 呢個啦，因為有28分鐘都試到啲啊嘛，同埋 All-I 其實係難過窩嘅，因為窩唔使運算啊嘛，佢照寫翻file出嚟。雖然個 file 好大，但 All-I 反而要運算，所以如果話測過熱咧，可能 All-I 仲難過窩嘅。好，我哋就即刻開始。咦，今次差少少喎，錄到7分幾鐘就有呢個過熱嘅息爐喎。咁啊，同佢嗰個 menu 講話20分鐘差好遠。不過咧，有一點要記住，而家咧我哋個測試係連續嘅今日，即係話之前我已經影咗2個鐘頭，而家再影8K，佢就7分幾鐘就開始過熱，我熄埋添。咁啊嗱，唔緊要，呢個我哋當一個記錄。咁我哋聽日咧，我再測試過。即係等佢部機攤翻24小時先，咁我聽日再做個 4K 嘅測試，咁睇下可以睇到啲清楚啲嘅情況。好，今日咧我就揀呢個8K，都係30frame啦，IPB Low 呢個格式。咁其實呢個格式相信係即係要嚟測過熱咧，佢分分鐘係最難嘅，因為佢又要解個即係解碼啦，又要壓縮啦，咁啊變咗好多嘢做啊，佢裏邊嘅 CPU。好，咁我哋即刻睇一睇個情況。嗱，呢度順便俾大家睇下咧，佢個充電寶咧就輸出緊咧係12W嘅供電嚟俾個 R5用㗎。咁
你如果都想用呢啲咁嘅 PD 充電寶外置充電嘅話咧，你一定要 sure 佢係 PD 制式，同埋佢嗰個瓦數有翻上下先得嘅喎。如果太細都唔得嘅喎。咁啊，但係你買得呢啲外置充電嘅，你無非你想個 power 大啲嘅啫，就冇理由買細嘅。咁我建議就係買即係15,000以上啊，甚至有啲2萬幾嘅儲存啊。同埋大家唔好有一個錯誤嘅觀念話，哎呀呢、個充電冇太大瓦數啊，驚唔驚燒機？唔會㗎，因為佢一定要係 PD 制式，佢裏邊咧就自然會有個電子零件嚟溝通，問佢攞幾多瓦，唔係話佢有100瓦就俾100瓦落去燒咗你部機，唔係咁嘅 concept 㗎。如果佢個溝通係唔成立嘅話咧，佢係5瓦就俾到好細你添㗎，係要個制式溝通成立嘅，即係話 Canon 咧佢就會係用 PD 制式嘅，咁你一定要個制式溝通成立咧，佢先輸出到高瓦數嘅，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呢樣嘢。嗱，今次咧去到18分鐘，如果有過熱嘅警告啦，開始，咁呢個已經係唞咗24小時，今日一開始就拍呢個，咁我頭先講咗啦，因為佢呢個係有壓縮有編碼，所以其實係比鍋咧更短嘅應該啲時間，所以都唔出奇㗎呢個咁嘅結果。咁我估計佢咁閃下閃下廿分鐘到都會停嘅啦。咁即係話佢8K 咧，其實係個改動係冇乜嘅喎，真係而家香港真係太熱咧，真係我都唔敢講啊，真係。咁啊，好啦，一路拍到19分鐘。大家可以睇下佢出過熱溫度警告嗰陣時，嗰個實際溫度係幾多？咁啊，其實都係個機殼咧就50幾度嘅啫喎，其實唔係好熱嘅啫喎。以 CPU 或者電腦零件嚟講，但係佢就話你過都停埋添㗎啦，最後咁咪睇翻咧顯開嗰個 LED 睇個機身嗰度最熱個位咧都去到50幾度嘅，都50幾度真係內部唔止啊！呢個係滲出嚟個溫度嚟嘅啫。咁啊，佢一路拍可以拍到20分鐘多少少就熄咗啦。咁嗱，我講多次啊，如果佢呢個咧係其實係難嘅，佢又要解碼又要壓縮咧，佢個運算大咧，個發熱量亦都大嘅。咁啊，如果你純粹拍8K RAW咧，就應該冇咁快嘅。咁但係呢啲都冇用啦，因為你個拍8K RAW，佢嗰度話已經拍到20分鐘，你即係好快打爆一張512G嘅，即係其實如果你好需求呢啲即係sorry，如果你真係好需求呢啲8K 好窩嘅長拍嘅，真係可能唔係呢部機嘅啦，真係應該呢。你話俾你玩下，拍啲真係好短嘅片啦，打上電視睇下8K 過癮一下咧，玩下咁就可以，或者真係一啲好短片。你話如果真係我嚟做大製作嘅8K，即係未必會揾呢部機咯。好啦，呢度咧我就轉翻去攝影，或者再入翻去錄影個畫面，咁個過熱個色爐都冇咗嘅。當然啦，你如果真係再錄嘢嗰陣時，佢又可能好快出翻，但係起碼你去影相嗰度咧，其實係冇咗個過熱嘅。所以其實而家影相過熱嘅機會咧，即係幾乎係我未試過啊。其實由頭到尾我未試過影相過熱嘅，即係做成日嘅工作我都會有嘅。咁啊影下停下影下停下嗰啲咧，當然唔係不停咁高速連拍啦。咁所以影相咧，我覺得唔需要擔心完全，咁係拍片嘅啫。咁而家呢個 firmware 1.6 upgrade 咗之後咧，我覺得佢個 4K 咧嗰個可用性咧就多好多啊。咁個情況就係今日我哋測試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如果拍嗰啲小視頻啊、短製作啊、自媒體嗰啲係完全冇問題嘅。
咁啊，希望幫到大家。啊，講漏咗一樣嘢，其實仲有呢，就係好多朋友係唔知嘅。其實 R5呢，佢拍 4K 30呢，而家係唔會過熱嘅。4K 30呢，你拍幾耐？但只係限制呢，只係個30分鐘嘅限制，即係你每30分鐘要停一停，再開始過咯。同埋個4K crop 嗰個 mode 都係㗎，唔會有過熱嘅問題出現嘅。呢個係官方俾出嚟嘅信息嚟嘅。咁我試過亦都係真嘅。甚至你譬如拍緊第二啲格式過熱嗰陣時咧，只要你一轉翻去 4K 30呢個格式咧，咁就唔會有過熱嘅，又可以繼續工作嘅。所以如果你拍 4K 30咧，咁根本就完全唔使擔心過熱呢個問題添嘅。好，跟住落嚟我哋睇一睇嗰個相機錄影嗰時，工作緊嗰時，個溫度實際係去到幾高嘅。嗱，首先我哋睇下 4K 60嗰陣時啦，咁個機身嘅溫度咧就41、42度到啦。咁有啲位置，嗱呢個溫耐咗之後啊，甚至去到43。嗱，如果掀開個蓋裏邊咧有一個位咧就零舍熱嘅，呢個位就去到成45嘅。咁唔知加把風扇吹住佢會唔會影響到咧？咁啊市面上有啲叫製冷機嘅，可以搭住佢嚟用嘅。但係我測試過之後我都唔敢用啊。點解咧？我遲啲會另一條片講。咁啊，我就唔建議大家用嗰隻製冷嗰隻晶片嗰啲降溫器擺個機後邊嘅。咁啊，呢個就係 4K 60 frame 嘅情況。咁啊，其實佢唔止後邊嘅喎，成部機四圍都好熱嘅喎，40幾度喎去到。咁呢個就係 SD 卡個位，4K 60嗰陣時，咁啊，哇！攞張 SD 卡出嚟成50度啊！咁呢個已經係我隻手慢啦，初初我又影一影個機身，然後先再攞出嚟咧。其實佢一降溫咗少少嘅，都成50度㗎。好啦，跟住 4K Ultra 呢個。熱好多喎。嗱，個 SD 卡唔係嗰個 self-expect 卡個口都去到60幾度，攞張卡出嚟，哇，都去到65度啊，都算係好熱啦。4K Ultra 嗰陣時，嗱66度添啊，4K Ultra。好啦，呢個8K OI，哇，都49、50，卡個位嗰度64度添啊。攞張卡出嚟68度啊，咁你即係話8K 真係好熱嘅，佢傳到過嚟60幾度，佢相機裏邊個 CPU 或者某一啲發熱嘅位置咧，可能去到70、80度嘅，真係呢個如果真係長用咧，會唔會傷機咧？我都唔敢講，我唔識啊，真係。但係佢而家俾得你用，我諗唔怕啩。如果唔係，佢自己整壞自己機，佢都冇着數嘅喎。嗱，呢張就係。8K OI 嗰陣時攞張卡出嚟 SanDisk 嘅呢張卡啦，65度啊去到。好，呢個而家 8K IPB Low 一路影一路影，嗱一路影你見佢一路上㗎，個溫度都去到40幾度嘅機身。好啦，呢個都係俾大家有個 idea 個機身究竟去到幾熱嘅啫。咁其實佢好熱嗰陣時咧，其實真係你摸落部機度，成部機都好興。特別而家30幾度天氣咧，都好辛苦嘅其實。但係照睇，即係香港30幾度都算熱啦。如果你平時20幾度嗰陣時，我相信佢嘅性能咧又會再加強啊。而家就算你35度咁熱嘅咧，我哋測試出嚟嘅結果都唔係太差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。各位如果有乜問題，歡迎喺下邊留言，或者想我測試啲乜嘢，你覺得我測漏咗嘅，可以叫我做。跟住好快就會有第二條片出㗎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可以訂閱我哋個頻道。好啦，拜拜。